OK，咁各位同學仔大家好，咁我哋繼續去第二部分咯喎。咁我哋睇一睇第三條嗱，咁其實第三條我哋做過，佢就話咧in the figure ABC is a straight line，佢話 angle A 係45度，CBD 70度啦，咁啊嗰個角波嗰啲多 C 60度，叫我哋揾 XY。咁我哋第一件事咧要做啲咩咧？就係話將嗰個誒我哋睇翻，其實佢呢個係由兩個三角形去組成，OK，兩個三角形去組成。咁之後我哋第一件事咧，其實佢只要 highlight 佢，OK，我哋就知道三隻角加埋一定係幾多度啊？我哋三隻角加埋一定係180度噶嘛，OK，咁所以我哋就即係話知道咧，x 加60度加70度咧，就等於幾多？180度。點解？因為 angle sum of triangle 啊嘛，三個人有一個喎啊嘛，OK，咁啊我哋教過個 reason 啊，不過我哋呢度就即係可以唔寫啦，OK，咁啊跟住然後咁所以 answer 係幾多啊？咁我 x 咁你減完之後咧，咁你應該就會計到係50度咯。OK，咁就50度。好啦，咁啊呢個我哋之前學過 angle sum of triangle，即係三個人外角和啊。咁好啦，如果你完成咗呢個之後咧，咁我哋其實就只係用一個比較大啲嘅三角形去再睇一次成幅圖。OK，我哋就會發覺咧，大嘅三角形就係一個好大嘅角，再加好大嘅角，再加呢隻角，其實咪又係180度咯。咁所以即係話 y 加60度咯。OK，即係呢一隻啊，再加45度，再加呢個 x 咧，即係50度咯。其實就都係等於180度。個 reason 都係 angle sum of triangle。咁我哋就會計到 y 咧就係25度。咁其實就係咁樣嘅。咁但係不過我想提大家咧，即係話我哋其實學過幾樣嘢嘅。其實除咗 angle sum of triangle，我哋仲學過咩咧？我哋仲學過就係話喺一條平行線嗰度咧，OK，如果呢個係平行線，兩條係平行線，咁呢一隻角咧，其實係等於呢一隻角嘅，O 唔 OK？大家仲記唔記得呢個係咩？嗰個係英文係咩？中文係內錯角啦，英文就係 alternate angles 啦，咁可以唔係 proof 嘅題目就唔需要寫，但係都我哋之前學過啦即係 alternate angles 就係嗰個內錯角。咁除咗呢個咧，仲記唔記得我哋其實係學過一個叫做同旁內角？咁啊，呢個咧我哋就話呢隻角加呢隻角咧，其實係等於幾多度啊？OK，x 加 y 係等於180度，嗰個就係 interior angles on the same side 同旁內角。OK，咁所以其實我哋係學過，其實同埋仲有同位角咯，corresponding angles。即係如果佢哋兩個係平行嘅話咧，其實呢個就等於 A 係等於 B，呢個就係 corresponding angles 咯，呢個就係 alternate angles 啦，呢個就係 interior angles on the same side 啦。咁但係考試唔使寫出嚟嘅，但係你起碼要知我有呢三樣嘢啦。咁 OK 啊？咁啊呢兩個係比較難啲。OK，咁我哋繼續咯喎。咁啊呢一度咧，呢一條咧，我會放喺最後，甚至今日呢條片就未必講噶啦。其實就只不過係考翻你嗰個 total surface area，就係講嗰個個 base area 乘以再加底周界乘個高啊。OK，即係話呢一個係個sorry 啊，其實佢呢條只不過係想問咧，就係話個底面積，即係呢一嚿嘢啦。OK，呢嚿嘢。要乘以2啦，因為佢下面個面都有，個下面都有噶嘛，跟住就再加呢個底周界，即係呢三條邊啦，加埋佢再乘翻個高。咁啊，呢個我哋之前堂上有講過，不過我哋今日呢度就未必再教多次啦。咁啊，睇下同學做唔做到啦。咁啊，跟住咧，我就會想去一個咧比較重要啲嘅圖，就係13、14啦。咁啊，跟住陣間我會再翻嚟咧，我想睇一睇percentage 同埋呢個嘅都緊要嘅。好啦，呢一度啦，the following pie chart shows that the distribution of the nationalities of students in a Spanish class。咁就係話，喂，佢哋係講緊嗰個學西班牙文嗰個學生咧，佢哋嘅國籍喎。
咁我哋知道咧 pie chart 咧，佢哋加埋一定幾多度嘅？佢哋一定加埋360度。咁所以 x 咧，我哋好快就會揾到咧。其實 x 其實咪就係即係話，我只要將 x 咧再加呢個96度啦，再加48，再加呢個嘅84度咯，再加24度，其實咪就係等於360度咯。咁 x 就等於108度。咁呢個咧，聽日記住一定要帶計數機啊。咁好啦，我而家已知咧佢係108度咯。OK，咁我哋而家要做啲咩咧？OK，原來條題目佢俾咗一啲好重要嘅 hint 我，就係話咧，is given that 有9個係英籍嘅學生。OK，9個。咁而家咧，即係話咧，佢就佔108度，然後其實係9個人嘅，咁就 OK 啦，very good，係有9個人。OK，咁好啦，而家我哋就想問咩咧？Part A，佢就話叫我哋 find 個 total number，OK，係 of students in the class，OK，咁好啦，咁而家已知就係話9條友9個人，佢個比例就係360度108啊嘛。咁即係話第一件事，我首先全班嘅人數我係唔知噶嘛，全班嘅人數我當係 n 啦。好，我當 n 係一個總數，n 係呢個總數，然後佢乘翻成個比例360度入面嘅108度，我想問幾多個？就係9個人咯。O 唔 OK 啊？因為 n 我唔係全班啊嘛，全班嘅人乘翻360度入面嘅108，其實咪就係9個人咯。好啦，咁108除360咧，呢個位就要幫我計一計，咁啊即係0.3啦，即係 n 乘0.3等於9，咁所以9就除0.3，因為乘0.3喎，過去咪變除咯。9除0.3咧，就會變咗做30。OK，咁所以咧 answer 就係有30個 students 嘅，得唔得？OK，好啦，咁 B 佢就問咩咧？哦，有幾多個咧係嚟自法國嘅？OK，咁而家佢只不過係48度啫嘛。咁我哋成個大圓形係幾多啊？360度啊嘛。OK，咁其實就做完啦，因為我哋成個全班嘅人數，OK，我哋乘翻個比例咪得咯。咁但係我哋已知全班係幾多？啱啱我哋計到全班係30人，然後你想要嘅比例咪就係360度入面嘅48度咯。OK，咁所以咪就係4個學生，O 唔 OK？好啦，C 咯喎，佢就話咧想幫我揾個 percentage 出嚟，OK 係嚟自法國嘅。咁啊，注意啦，係 nearest 嘅 percentage 啦，嚇，即係話最接近嘅百分比。咁而家已知就係48度嘅360度，咁其實你只將你將佢咪變翻100%咪得咯？48除360，即係0.13啦。0.13我哋喺堂上學過，0.133其實即係幾多？咪就係13.33%。其實咪就13.13%。不過我哋唔要13.3，因為條題目佢講明係要最接近嘅 percentage，所以係13%就做完，咁就滿分。好啦，第14條，咁啊呢個係 stem and leaf 嗰個 diagram 啦，嚇，嗰個幹葉圖。最緊要就係睇清楚佢嗰即係嗰個幹咧係代表住一係代表住幾多咯？如果佢呢個100咧，即係代表住一就係100咯，一等於100。咁你而家呢個100呢個係10啊嘛，咁咪即係話10咪即係等於1000咯，係咪啊？咁但係佢呢個幹葉圖嘅精髓就係咩咧？佢係合埋一齊睇嘅，所以咧喺堂上面咧都即係同學都答得好好啦。呢個49咧係 refer to 1049，得唔得？呢一邊係千祈唔好數啊！呢個62係幾多啊？呢個62係1062。
咁呢個係幾多啊？呢個係1563。O 唔 OK？咁佢呢個就係話講緊每一日嗰個即係visitors，OK？佢就話係 the number of visitors in the past at a certain exhibition，即係話嗰個展覽啦，OK？有幾多個遊客？佢每一日就有一個數據咯，即係你每一日哦，let's say 有一日咧就係有一日咧就係有1049啦，哦有一日就1062，有一日就1563，咁佢排咗大細嘅。咁所以條題目問你 how many days 嘅時候，其實咪只需要數翻晒成個左邊，sorry 右邊啊，成個右邊，咁咪做完咯。記住係數右邊嘅。OK，咁呢度應該就有24日，24個數據啊嘛。OK，咁所以 A 嘅 answer 咧，其實就應該係24日。OK，好啦，跟住然後就話 find the differences 啦。咁呢個堂上講好多次啦嚇。佢會問你攞最大最細啊嘛。咁啊試過有同學真係寫最大最細，咁都係錯嘅。因為我哋係問最大最細嘅 differences 嘅差別，所以其實就應該係1563減1049嚇。咁啊等於514個 visitors 嚇。咁呢個就要注意啦。咁好啦，咁佢就話 find 個 percentage 咧就係多過13，咁多過13符合呢個條件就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，11個符合條件，成個 pool 裏面咧有24個數啊嘛，咁所以再乘翻100%就做完。不過要注意條題都係講緊要係攞最接近嘅 percent，咁所以 answer 係46%，咁就滿分嘅基本上，得唔得？咁 OK？咁我哋呢度就去到呢度先。